第一次白馬滑雪之旅圓滿結束，5個雪場各有千秋，日日都有新鮮感，仲食埋日式炭火燒烤，開箱埋 JAL 嘅 First Class Lounge， 有本地魚生壽司放題，仲要有呢個奇怪的東西。咁開始之前，多謝你撳入嚟呢條片，然後歡迎你嘅鼓勵，訂閱埋呢個 channel， 完成我過萬訂閱嘅小目標。咁而家就去片。五龍滑雪場入邊有呢個單板公園，專 for snowboarder 而設嘅。今日係第3日嘅 full day 滑雪，終於滑完。但係其實咧，我哋已經係提早咗滑完，因為佢可以滑到4點。咁但係最尾個 round 已經係冇滑落嚟，係直接坐港島啦。因為真係唔知點解今日隻大髀同埋小腿都好攰，可能因為有練下啲 tricks 嗰啲咧，跟住就又係咁用左腳嘅重心腳，跟住又要轉右腳重心腳。每次喐咧都好似有一種做完 gym 筋疲力盡嗰種酸痛。因為今日係星期六，所以有另一個好大嘅感悟就係多咗好多人啦雪場，而另一個就係多咗好多日本人，佢哋 weekend 過嚟滑雪。咁同埋發現外國人咧係會普遍係會戴頭盔多啲嘅。咁日本人因為佢哋，我發現佢哋都普遍好多可能真係技術好好，所以佢哋都好少戴頭盔，一係就淨係戴啲冷帽、戴頂帽咁就算，冇戴頭盔。咁但係我自己咧就覺得有啲危險，唔係驚自己撞到人，但係我係驚人哋都會撞到我，因為其實 Ladies Loop 咧佢最收尾一齊嘅時候就有啲 beginner， 咁可能你啱啱練嘅時候控制唔到一嘢鏟落去，控制唔到速度衝落去嘅時候咧，佢撞到，咁其實我就會覺得好危險。咁聽日仲有最後一日滑雪，就去另一個雪場，咁就4日去唔同嘅雪場。咁就而家就 get ready 翻去換衫、沖下涼，咁就夜晚食飯。再見。滑完雪，我哋今晚食嘅 dinner 就係叫做深山燒肉，咁主打就係炭火燒烤，其實就係後邊呢間。距離我哋飯店係4分鐘揸車距離，就係同嗰個 Hakuba Station 係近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去到入到嚟，其實係非常之 local 嘅日式餐廳，但係聽到已經有啲廣東話喺度。啱啱坐低咧，發現呢個深山燒肉係幾搞笑嘅，有好多韓國嘢食嘅。咁bibimbap，仲有麥哥利，跟住仲有真露。所以其實呢間嘢係好多韓國嘢食嘅。有好多 kimchi 喎，你中意 kimchi？我哋盤餐。kimchi pickle the sprout。Korea style。好多牛喎，我可以食豬。I think the meat they are from Japan, right? Yeah, of course. 係啦，肉就係嚟自日本啦。咁但係啲盤餐啊、酒嗰啲咧，其實都有韓國酒、韓國盤餐，咁就用炭火式嘅 style，咁就係日韓 mix 韓國 style 嘅盤餐，一樣嘅韓國都係有呢啲嘢食嘅。食牛咧就有雞髀肉、五花肉，仲有豬扒。呢個就係燒牛。唔食牛，我唯有淨係食豬。而家呢個豬嘅五花肉，用日本嘅醬汁。即係佢係好似豬腩肉咁樣一層肉一層脂肪，但係你食落去咧，你又唔會覺得佢好肥嘅，因為有啲豬腩肉、五花肉嗰啲，你會覺得有啲好肥㗎嘛。但係呢個就成嚿，佢食落去都幾食。同埋炭燒嘅一啲壞處就係，其實我燒完之後咧，一隻雞一個豬，但係我覺得啲色係燒到一樣，即係感覺賣相就不是太好食，又或者係我燒得唔係幾好。
最尾嗰一晚就食咗呢一間壽司，每一晚都試唔同嘅日本嘢。冰天雪地之下食日本新鮮嘅魚生，仲有唔同嘅 tempura。最緊要嘅就係同成班朋友一齊飲翻杯 sake。冇人睇嘅雪。Hello。我哋已經滑完雪啦，咁我哋而家其實執晒啲行李喺 lobby 等緊佢哋嚟揸車我哋。咁我哋總結下我哋呢5日滑過嘅雪場，你覺得最好係邊個啊？我哋覺得最好係八方美根 Hapo One。咁有咩特別呢？其實佢就係1998年嘅長野冬奧運會舉辦嘅場地，而佢有個3公里長由山頂滑到落底嘅最長嘅雪道，係三輪賽道，即係以前嘅奧運選手就係用嗰個嚟滑㗎啦。咁所以對於我覺得係我哋滑過有 experience 同埋即係你唔係新手嘅話，其實嗰個賽道係幾好嘅。我呢幾日滑完頭嚟緊係咁食糖，搞到我而家好多痰。Hapo One就係我哋嘅心目中嘅 number one， 因為夠長。新手就建唔建議呢？新手唔建議啊，因為我當日係新手嘅時候，我喺嗰度我真係嗌救命咁滯，因為你上到去啦，3公里一路落呢，其實你中間都冇乜位置可以唞嘅，你唞嘅位呢，就只會係一啲側邊嘅位咯，咁啊，所以其實係幾辛苦嘅。同埋佢啲綠色 slope 係同啲紅色黑色隔離嘅，所以佢啲綠色係你要打斜咁樣變咗個綠色出嚟咯。不過都好嘅，我哋今次都有啲新手嘅朋友仔咧，佢哋都成功咧挑戰，克服到係啦，克服咁就完成咗呢條紅色嘅3公里賽道。咁當然咧，佢克服到之後，佢以後喺即係比較初級嘅賽道裏面再去訓練嘅時候咧，就冇咁再驚斜咯。第二個最好嘅就係、你覺得梅池嗰啲定係個 U 5龍同下高巴士47？我覺得個 U 其實單睇佢或者下高47都係單睇佢裡面某幾樣嘢咧，佢都會做得比較出色啲嘅。即係譬如你喺5龍嘅初級賽道，佢喺下面其實好闊好長。咁所以如果新手去練習啊各樣嘢咧，其實非常之好啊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我哋去嗰一日咧，因為係星期六，咁啊所以咧其實係特別多人。咁啊所以咧有少少其實好似融創咁樣講齊。同埋有嗰個俾 snowboard 啊 ski 玩花式嗰個 park 咯。Hakuba 47咧就會有一個好好嘅 park 啦。咁啊佢哋都做咗個嘗試啦，走咗去跳咗一下啦。雖然跌咗落街，嗰個賽道又好好啦，又整晒隊俾大家排啊嗰樣嘢，咁就會好過我哋尋日去嗰個雪場岩岳佢都會有個 park 嘅，咁但係岩岳嗰 park 咧就會比較個秩序混亂啲，係啦，咁啊冇分得咁開，咁啊所以咧有機會即係譬如一啲唔係好識滑嘅人，如果入咗個 park 裡面。咁跟住之後喺下面喺度滑嘅情況之下，突然間有人飛過，咁係會發生嘅。我哋尋日見證到都，因為我就係嗰個人跌咗之後，佢冇離開嗰條賽道，而係我後邊滑上嚟嘅時候咧，我飛過去嗰陣時候已經望到個人喺我前面，跟住我就嘟咁碌咗落去，撞到佢。咁所以我見到佢係玩咗360度嘅跟斗嘅喺個賽道上邊，咁啊所以係有啲嘅危險咯。同埋我覺得梅池係有個 green slope 嘅 heaven，我覺得嗰個適合新手啲。係啊，梅池高原都係出名呢樣嘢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佢嗰個新手嗰個位置咧，其實佢都係喺嗰個山腳嗰個位置。如果好似我哋嗰日去咁樣咧，不停咁落住雪，咁又唔係好大風，咁一路滑咧，其實就對新手嚟計就非常之好嘅。呢度有10個雪場，跟住我哋嚟咗5個。咁而我哋揀嘅地方住咧，其實就喺 Echoland 附近，其實全部都係15分鐘車程就去到，除咗梅池高原係20分鐘啦。特別我哋去Hapo One 同埋去其實個 U 都係講緊5至10分鐘車程，咁就非常之好啦。咁尤其是我哋啲朋友即係滑完雪嗰樣嘢，咁佢哋揸車就唔會話好攰，咁就好快就可以翻到酒店就休息啦。同埋我覺得有揸車嘅必要性，因為我哋另一班朋友咧，佢哋係住5龍，即係個 U 嗰邊，但係佢哋咧有頭幾日係坐 shuttle 嘅，跟住佢 shuttle 如果翻去滑完雪，要成個幾鐘至2個鐘先翻到酒店。咁但係我哋係15至20分鐘已經翻到去，方便好多。其實都有的士或者 Uber 嘅，咁但係咧就應該係日本疫情之後咧冇乜人揸
的士，即係有好多人退休啊嗰樣嘢，咁就搞到咧而家嗰啲的士啊或者啲 Uber 其實都唔係好夠人揸。咁我見咧喺雪場滑完雪嘅時候咧，都有出現啲爭車情況咯。轉頭就去出發，揸車出去6個鐘，計埋休息時間，跟住仲食 lunch，跟住就去機場。咁我哋就翻香港啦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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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下一個雪櫃再見。我哋而家係喺 JAL 嘅 First Class Lounge， 因為平時自己唔會有乜機會入嚟呢個 First Class Lounge， 今次同朋友一齊就可以黐住佢哋入嚟。而佢哋 First Class Lounge 係有呢啲壽司俾你揀任食，試下佢哋嘅壽司。但係上次你哋話有拖羅任食。唔係拖羅任食，我哋係另外一間餐廳，即係餐廳嚟嘅。呢度係赤身任食，但係佢啲赤身都唔係咁差嘅。OK， 我嗰度就我嗰度。跟住佢呢度除咗壽司，佢仲有咖喱飯、梳白，然後仲有一啲西式嘅餐飲，譬如佢啲蘑菇湯、番茄湯、French toast， 跟住意粉，仲有烤雞。甜品佢都有蛋糕，有 shortcake。First class 嘅啤酒 ，Asahi、Suntory、Sapporo Premium alcohol free 喎。因為咧 draft beer 呢度有 Asahi 嘅 Premium 啦，然後有呢個有Kiri Ichiban Riesling， 呢度係有啲白酒啦、紅酒啦，另外咧有啲好普通嘅烈酒啦。咁佢呢度咧就會有款咧，係俾 First Class Lounge 嘅一個 champagne， 咁唔係特別靚咁，但係就其他 lounge 都冇。佢呢度仲有一個 plant base 嘅壽司，呢個係一個魷魚壽司。冇講有冇食藥，係咁多噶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就第二日冬天唔知有冇食藥啊？成啦，但係未有再睇醫生。佢咩味嘅咧？佢講大話，根本就唔係 squid 嚟嘅。咁係咩嚟嘅？係咪啫喱？係啫喱嚟。係我都話啫喱嚟啦。plant base 嘅 squid 嘅壽司。我都話佢係啫喱嚟㗎。跟住呢個蘋果橙，幾多本咧？幾多本？蘋果橙幾多本？半斤唔使。好食喎！佢個皮不得之了，我不得之了啊！呢個不得之了。咁誇張啊！今日最驚喜嘅食到呢個。你唔中意cinnamon嘅？咁嘅 texture 溫用刀咁啦。我哋而家嚟到佢嘅 salon 入邊，仲有好多唔同嘅酒，有咩特別啊？呢度有一支山崎12年嘅 Single Malt， 同埋有呢個 Hibiki。哦，咁我要邊個好咧？2點至8點啊，即係呢度開。咁我會中途係會停。哦，所以點解我哋趕住落嚟？因為佢8點就閂。咁8點閂咗之後，我哋去邊要上單去上面。哦，多數都係呢啲咧擺得出嚟俾你飲針，都唔係靚嘢。可以攞樽水上飛機。單 number， 所以佢需要攞。因為本人都唔係飲開 whisky， 所以都係飲翻啖水啷一啷個口。今年嘅滑雪之旅圓滿結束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